想買電動車又唔知揀邊款，咁啱 Tesla 最入門版嘅 Model 3出咗 facelift 版新車，我哋即刻望下同以前有咩分別啦。所有新版本 Model 3都引入咗新嘅外觀設計，想分新版、舊版好簡單，全架車包括窗框、車門把手，新版都改咗做黑色電鍍邊。上代成日都有人鬧，落雨嗰陣時啲雨水會滴晒入個車尾箱度，所以今代車尾箱上面加咗啲窿窿，雨水可以經過啲窿窿流落去。再加埋呢個電動尾門，咁放嘢入車尾箱就更加方便。新版 Model 3加咗雙層玻璃，隔音同隔熱嘅效果會更加好。就算係全景嘅玻璃車頂，大家都唔使太擔心曬住車廂會太熱啦。內籠方面，中控台嘅儲物位改咗做平推嘅瓦面設計，而全部嘅版本都配備咗2個嘅手機無線插電位，咁搭車嗰陣時就更加方便。而手熄位配備埋64G嘅 USB， 大家就可以睇返車 cam 嘅 video 啦。性能上面都有提升㗎。2020 Model 3續航力可以高達580公里，比上代多咗20公里，而靜止加速由每小時0至100公里淨係需要3.3秒。睇完全新嘅 Model 3，唔知大家中意上代定係今代嘅設計多啲呢？嚟緊我哋都會實試埋呢部車，咁大家記得留意住 Unwire 啦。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re HK。